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永遠無限、無奈之一息間燦爛。待ち任せでございます。皆様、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夠鐘起身喺度鳩下，今日都係先唔理咁多，開隻 game 同大家鳩一下，又係呢一個叫做有畫面睇下，又有畫面聽下，咁都係繼續玩 Power Wash，各位。好啊，今日要講咩咧？今日要講嘅嘢咧冇，我哋講咗我哋今日要洗嘢，我都唔知呢個係咩，呢個嘢叫咩？有冇朵俾我啊？哦，叫仆街，我唔識字添，刮掘機。OK，應該冇讀錯嘅。好，我今日咧就嚟洗刮掘機好。咁今日要講嘢咧，就係同大家繼續講翻上一集講延伸落去咧，叫做上一集就講我係透過聽歌嚟到開機啦個人，但係其實咧音樂對我嚟講咧就唔淨止係開機咁簡單嘅，咁就係講下我同音樂嘅關係啦。今日由於咧我本身咧就係啲唔好掂嘅體質啦，咁就喺香港呢個地方生活咧，其實係頗為痛苦嘅。我係唔能夠喺 rush hour 嗰度搭任何嘅交通工具，唔能夠喺繁忙時間存在喺任何一個公共空間嘅。我係會好容易死亡嘅，如果冇戴耳機嘅話。所以咧就係講緊咧喺我擁有呢一個體質嘅情況底下咧，我點樣靠聽歌咧繼續活落去？咁起碼咧聽歌咧，就係能夠將我個思想咧就拉去第二個地方嘅。即係如果太過專注喺現實咧，係真係會死人嘅，真係死得人嘅。即係唔理我死定其他人死，總之就真係會死得人嘅，因為係一定嘔嘅。因為我好容易代入到音樂咧嘅情緒、旋律嘅情緒，所以我喺好唔舒服、好辛苦嘅時候咧，就會聽啲輕鬆啲嘅歌，聽啲開心啲嘅歌。咁咧對我嚟講咧，我就會好自然喺個腦嗰度 connect 咗一個環境出嚟，就好似自己嘅 happy place 咁樣嘅。叫做進入自己嘅空間，咁就與世隔絕少少，舒服少少咁樣啦。咁咧我係好清楚自己中意啲咩音樂噶啦，即係唔知你有冇睇過啦。咁但係就都講下，即係我係幾清楚自己中意聽咩歌嘅。咁就唔係因為我識得分析或者係我有幾識音樂啊，即係我即係唔敢當，因為呢啲嘢我唔係好識嘅，亦都即係唔係識分析，亦都唔係話識好多嘢，只係聽落去對嗰首歌有咩 feel 咧，就係嗰個 feel。咁所以我揀音樂嘅時候咧，我就唔係用個腦去諗，即係例如你會揀啲歌係佢係情歌咁樣，我今日想聽情歌，咁揀啲情歌嚟聽。即係我好少會咁樣嘅，我就係有自己一套嘅揀歌嘅方法嘅 feel。即係有啲人覺得係開心嘅歌，可能我聽完會覺得好開心咁樣啦。所以咧就係
in general 就唔係講緊嗰首歌本身係佢創作者想做啲咩音樂出嚟啦，而係純粹係講緊我對於呢首歌嘅感覺。而點解我咁清楚自己鍾意啲咩音樂，或者係咩時候要聽咩音樂呢？其實就純粹係因為我係會留意自己聽歌嘅時候呢，係伴隨住啲乜嘢嘅情緒。咁純粹係，所以其實呢係我比較了解自己咁解嘅啫。即係簡單啲嚟講呢，我喺揀聽咩歌嘅時候呢，就同揀情緒係一樣。所以呢，揀歌就好似揀情緒，所以一聽揀得啱唔啱呢，就真係一聽就知。咁啊，當年就叫做貪玩啦，就話想學琴啊，咁啊屋企人就覺得啊，反正都有部琴喺度啊，俾你學琴可以控制下你啲過度活躍啊，等你個人專心啲啦，有啲嘢可以俾你專注下，都係好事嚟噶嘛，係咪咁啊？順便就驚小弟讀唔成書啦，即係我細個就已經俾人睇穿咗我係讀唔成書，驚我將來冇飯開，所以就叫我俾心機學琴咁啊，考個成績出嚟考個級出嚟咁啊，叫做第時都唔會餓死喺街頭點都會揾到份工咁樣啦。咁不過學落去先發現呢，學琴呢其實係一啲都唔好玩嘅。練琴就更加唔好玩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有趣嘅就係我唔係唔中意音樂係啦。我發現我唔係唔中意音樂，特別係我接觸咗樂理之後，我係發現自己原來係唔中意學琴同練琴啫。即係我係中意音樂本身嘅，即係當我去玩琴嘅時候呢，我係開心嘅。我只不過係唔中意嗰個前置嘅任務啫，係唔即係悶啊嘛，係咪先？咁自從學咗琴之後呢，大個少少呢，即係叫做有少少基本嘅音樂知識之後呢，知道自己唔中意學琴呢，咁啊開始咗個不良嗜好嘅。咁個不良嗜好呢，就係見到咩樂器呢都想玩下，都想搞兩下，即係呢樣又玩下，嗰樣又試下咁樣。咁結果呢，就係搞到呢成屋都係樂器。即係我有幾年呢嘅生日禮物呢，同朋友講嘅生日願望嘅即係生日禮物嘅願望係咩？就係一啲廉價少少嘅樂器嘅，即係話佢哋諗唔到送咩俾我呢，就會同我講話你想要咩？跟住我想要呢一件樂器，所以呢，我有幾年呢，我係不停咁樣收樂器嘅，所以呢，我係擁有非常之多嘅樂器嘅，但係即係但係冇一樣係 master 做嘅，即係純粹係全部都係玩下。係樂器收藏癖我會叫做，所以其實係未必識好多，純粹係即係叫做唔係好想離開音樂，亦都覺得玩音樂係開心嘅。咁 anyway 咁音樂對我嚟講呢，其實比較似係一個可以變成結界嘅保護盾啊。當我冇辦法去保護自己或者控制自己嘅時候呢，咁只要我戴翻個耳機，開翻個降噪，
我就容易好多冷靜落嚟啦。咁啊，感覺就叫做安全啲，咁就能夠令個世界靜少少。雖則咧，其實係好難同個世界去解釋音樂對我嚟講有幾重要啦。有時就唔係話音樂做咗啲咩，只不過係如果我人生冇咗音樂嘅話咧，我應該會短好多年命啦。甚至係如果我而家係一個聾啞人士嘅話咧，我係會即刻自盡嘅，因為我唔能夠再享受音樂。呢個就係即係音樂對我嘅重要性就係咁樣，就係咁強大啊，亦都係咁重咁重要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同音樂嘅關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即係我未洗完嘅嚿嘢，即係我洗咗73%。OK，下次再洗。咁啊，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哋又翻去嗱，以上就係我同音樂嘅關係啊。輕輕順帶一提就係自我介紹嘅嗰條片入面，大家聽到一個好細嘅背景音樂，嗰條音樂都係我同啲朋友一齊做嘅。咁就嗰條音樂係整咗首歌出嚟嘅，其實係有歌有詞啊，亦都有個叫做，因為我唔識拍 MV 啊，所以就有輯相，然之後就整咗條片嘅。咁啊，可能放喺下面俾大家睇啦嚇。咁就重新就係音樂對我嚟講嘅重要性，同埋我鍾意音樂嘅程度係令到我走咗去整一首歌，同埋啱啱講嗰啲咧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咁啊，講住咁多先咧，係啊。では皆様、良い一日ありますように。真島和恵でございました。